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rdan。今日帶大家嚟到高山劇場，係啦。但係標題咧係講一個新盤，叫做月鹿，係啦。響呢一個嘅紅磡，係啦。exactly 咧就響高山道11號嘅，係啦。大家未去過，唔知喺邊度嚟㗎。個地標就係咩咧？就係高山劇場，係啦。呢一度就係 exactly 高山劇場裏邊嘅一個足球場，小型足球場。好老實講，咁大個仔我都係第一次嚟呢一個嘅高山劇場嘅，係啦。咁我逢親去新盤一定去附近一啲嘅設施啦，或者配套啦，咁去望一望嘅，係啦。高山劇場由細到大咧都係觀念都係一啲文化嘅中心啦，係啦。咁大家都知道香港一個叫做尖沙咀嗰邊有個文化中心，係啦。咁都係有好多 show，咁而高山劇場咧都係嘅，咁但係佢嘅定位咧就會比較，我會覺得比較小眾少少，係啦。咁譬如話有好多粵劇啦，有一啲嘅 drama 啦，甚至乎一啲可能小型嘅樂隊，係啦，都會向高山劇場去搞嘅。OK，咁講咁多，關月鹿咩事咧 ？OK， 咁其實月鹿就響高山劇場嘅附近嘅啫，好近，係啦。充滿文化氣息嘅一個小社區，係啦。個定位其實好清晰，係啦。基本上係for一啲年輕嘅單身貴族去租用啦，又或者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顧名思義，月鹿呢一個新盤咧，基本上係一個投資盤嘅格局，係啦。未帶大家睇樓盤之前咧，講少少 background 啦，係啦。呢個發展商叫 TSS Limited 啊。咁我上網查過咧，佢本身都係一間比較新嘅叫做地產發展公司發展商啦。係啦，由3個嘅創辦人去創立嘅，咁全部都好犀利嘅，會擁有國內大型嘅地產公司嘅背景咁樣啦，係啦，其中一個更加係有一個 architect 嘅資格，係啦，全部都係80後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就嗰個叫做 selling point 又幾獨特嘅，就係80後嘅品味。80後係咩咧？就係高不成低不就嘅，喺一般人嘅即係香港人嘅眼中，當然有啲可以好成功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佢係屬於而家即係香港人嗰個嘅文化嘅中流砥柱啦，可以咁講，係啦。一陣間會睇一睇，就其實應該都幾靚嚇，同埋幾啱而家時下年青人嘅口味嘅嗰啲格局，係啦。主打全部都係細單位，開放式去到一房，係啦，最多都係300尺左右嘅啫。最細就185尺左右啦，係啦。少少 background 就係要同區去對比嘅，係啦。月鹿其實就新盤，同區有咩新盤咧？最近嘅有The Haddon 啦，恒基嘅，係啦。都係主打細單位嘅，開放式一房，係啦。跟住有南首都係恒基嘅，響馬頭圍道，係啦。呢兩個新盤同埋依家我哋嚟緊睇嘅月鹿，最大嘅分別係咩？月鹿最平 ，OK， 係啦，佢係打破咗10年新開盤嘅最低嘅賣價，尺價係大概15000幾蚊嘅啫，平均尺價都係講緊18900幾，係啦。如果你話計翻將來嗰個租金回報，通常都可能13000、14000啦租到，係啦，一個200尺或者200尺嘅單位，13000、14000啦，有好多學生啊，因為始終都叫大學城，大學社區啦，附近有理大，係啦。學生會租嘅，單身貴族會租嘅 ，OK，個投資回報率大概都有3嘅，過到3添嘅，甚至乎係啦。環境清幽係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對面都係一個山景嚟嘅 ，OK。好，background 講完，即刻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嘅月鹿係點 ，OK。好，影一影遠處嘅，一個月鹿係啦，單棟樓嚟嘅，其實係啦，一伙就即係總共有80幾伙啦，係啦，隔離咧其實已經係高山劇場啦，咁所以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如果要即係睇 show 嘅話，係啦 ，OK。好，好快咁樣帶大家睇一睇啊，上咗嚟月鹿嘅23樓，算係高層㗎啦，係啦，睇到啦，一梯咧就4伙 A、B、C、D。係啦，主打都係一房啦。如果呢個高層嘅話，係啦，幾得意嘅，大家留意下咧。我覺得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嗰個嘅露台，
每個單位嘅露台嗰個形狀都唔一樣嘅喎，係啦。咁啊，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啦。咁啊，首先入嚟呢個 A 單位先嚇，A 單位有288尺，係啦。咁啊，有一個大嘅算係正方廳啦，係啦。OK， 跟住咧隔離咧左手邊就有個主人房，係啦。咁樓底都算高嘅，係啦。OK， 咁隔離就有個廁所，係啦。廁所都算寬敞㗎啦，係啦，大地方咁啊，淋浴間嚇，名廁喎 ，OK， 好咁啊，都係有晒啲全屋嘅即係基本家電啦，係啦，微波爐咁樣啦，係啦，好，好跟住睇呢個 B 單位啊 ，B 單位咧就係都係朝向西邊嘅。係啦，都係一房咁啊，267尺，係啦。咁啊，一入屋咧就有個洗手間先啦，一樣係啦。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嘅開廚啊，電磁爐設計啦。跟住底下嗰啲咧就係洗衣機，隔離就係雪櫃，係啦，有埋微波焗爐，係。咁啊，一應俱全啦。好，咁啊，露台咧就咁樣喎，都幾大喎，長方形。望翻高山劇場嘅景色，係啦，都好靚啊！成個高山劇場，係啦。跟住遠少少望翻山景啦，開揚嘅呢一個位，係啦。好，跟住主人房，主人房就大嘅正方嘅格局啦。咁啊，景觀同呢一個嘅廳一樣，係啦。都幾市正啊，267尺一房。好，跟住就好快脆睇埋，係啦。另外嗰兩個單位啦。OK，咁呢個就265尺，係啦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咁有啲露台其實就個個單位都唔同嘅喎。嚇，呢個咧就好得意喎，呢個係三角形嘅露台，係啦。咁可能就翻大家即係可能睇翻個山景啊，係啦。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咧？係啦，好，一樣都係開廚設計啦，隔離就有個洗手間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一房格局咧，呢一個洗手間，我覺得個 area 都算係 OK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就主人房，主人房隻 L 型窗添喎，係啦，唔止180度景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再睇一睇最後一個單位。好，呢個就 D 單位250幾尺啦，係啦，一樣有個洗手間，係啦。咁我幾中意嘅，其實個洗手間就你睇到即係都幾闊落，係啦，可以兩個人一齊刷牙都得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咧就都係開廚設計啦，係啦，一樣啦，同頭先係啦，有雪櫃啦，有洗衣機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主人房。又係 L 型窗，好，咁呢個又算係長方廳㗎啦，係啦。咁啊個露台就係梯形喎，係啦，幾得意啊！咁但係呢一個景觀就都幾靚仔，係啦，都係開揚嘅山景、遠嘅樓景咁樣咯，係啦。好，咁啊總結啦，就我覺得而家就抵玩嘅，因為月綠最平嗰個單位大概咧係324萬啫，係啦。早前咧咁啊有介紹過長沙灣嘅恒匯啦，咁佢最平都係200零尺啦，講緊都係280幾萬，係啦。咁但係長沙灣喎，呢度係紅磡喎，紅磡都係屬於市區中嘅正中心。長沙灣屬於市中心嘅周邊啦，係啦，咁即係話呢一度月綠咧嗰個嘅方便程度又會高啲咁樣樣，係啦，咁啊唔知大家又點睇咧？咁啊有興趣就揾我，唔該晒，我係 Jordan。